係啦，大家好啊！我又去咗 Costco 買嘢啦，因為連續呢個星期咧都會有熱浪嚟啦，所以想去 Costco 買啲嘢。但係真係好多人啊，咁我又怕醜啦，就唔好意思影啦。咁返到屋企咧，我就攤晒出嚟，就解釋俾大家聽我買咗啲乜嘢啦，好冇？喺 Costco 買咗一大堆嘢，我就唔好意思喺嗰度影啦，我就翻嚟就 show 俾大家睇下。因為太多嘢咧，我就想快快脆脆搞掂晒之後擺雪櫃。因為差唔多聽日咧就差唔多，我哋北部都差唔多成30度啊，所以喺 Costco 好多啲人咧就去買嘢噶啦。咁睇下我今日買咗啲乜嘢啊？佢首先係個廁紙啦，咁呢隻廁紙咧係好平嘅。次次我哋屋企都係用佢嘅，用佢呢隻牌子嘅廁紙啦，同埋嗰個廚房嘅嗰啲kitchen roll 都係用佢呢隻牌子，都係幾好用嘅。咁我擺埋一邊先啦嚇，跟住咧就係介紹咩好咧？就介紹呢一個啦，風扇。我喺英國住咗幾廿年，第一次咧喺屋企咧先買把風扇嘅啫。以前夏天嗰陣就一陣間熱浪一兩日就過咗，同埋夜晚都要冚被啊、閂窗啊。因為我哋係北部係比較涼爽啲嘅，但係今年真係頂唔順啊，要買多架風扇。真係個天氣咧就一年比一年熱啊，所以買部細細部啦。呢個喺 Costco 買先係廿零磅啦，加埋 VAT 都唔使30磅。咁要容易收藏啦，間中用下都 OK 嘅，買個玩下先咯。如果唔得嘅話，下次睇下有啲咩靚嘅牌子，因為有啲係靚牌子嘅就成差唔多百幾200磅嗰啲，我就覺得平時喺屋企好少用嘅，就唔需要啦。咁呢隻咧，我見到好多人都喺度買，其中有個人咧買咗2部添，可能諗住係一間房一部啩，咁 OK 嘅，我想試下好唔好用啊！之後咧我就拆咗出嚟啦，幾好喎！佢上下左右都可以搖動啦，啲風力咧都好強嘅。我就試過最弱嘅同埋最強嘅都好舒服啊，細細部又容易收藏啦。Very good，OK。跟住咧就每一次咧都會買嗰啲 nuts 嘅，咁多數咧而家係揀嗰啲冇鹽分啊，冇任何啲調味料嗰啲mix 咗嗰啲 nuts，咁你早餐啊或者平時咧揦炸，咁有啲營養師都話啦，最好就一日食20粒到咁樣，咁揦炸仔當嗰啲 snack 咁樣食都 OK 噶，幾好嘅。好，奶咁樣唔講啦，就次次都係會買奶，因為我屋企啲奶都食得幾犀利下嘅，沖咖啡啊。跟住平時一啲燉蛋啊，仲有一早食嗰啲早餐都係浸奶，啲都係用佢啦，所以啲奶都食得幾快嘅。咁呢一隻咧就係 mixed 嘅berries，即係所有生種嗰啲 berry 啊，啲好似一啲 blackberry 啊、blueberry 啊、raspberry 一啲咧就 mix 咗嘅。咁我多數咧係攞屋企咧就攪勻佢啦，或者擺隻香蕉咧就當 smoothing 咁樣飲嘅，咁都幾好飲㗎喎。OK，咁先係唔使9磅銀，8磅99應該。跟住呢一隻咧新奇士橙，咁呢隻新奇士橙咧就我已經第3次買㗎啦，呢1個月裏邊已經買咗第3次，因為我又中意食啊，好甜同埋好多汁喺入邊，冇乜嗰啲滑嘅。跟住有啲 BB 仔又中意食喎。咁餃汁也好，就咁食好咧，係好正嘅。咁第3次買㗎啦。咁今次買嗰陣咧，就見到有啲咧係發晒毛嘅，你要睇清楚先買咯。咁我就揀咗一包，呢啲係冇嘅，因為我見嗰啲入邊嗰啲 staff 都喺度執緊一包包嗰啲有啲發晒毛嗰啲，佢就攞咗出嚟啦。咁跟住咧yogurt 啦，早餐嘅呢隻咧蟹肉8磅99㗎咋。咁入邊全部都係蟹肉嚟嘅，咁唔需要剔嗰啲骨啊、剩啊咁樣炒蛋啊、夾三文治啊、做沙律啊都好好食嘅。OK，咁番茄，咁呢隻番茄咧就係好好食嘅，即係好香嗰啲番茄味啦。咁就比出邊嗰啲supermarket 就貴少少啦，呢度就3磅996隻。咁睇翻咧就 so far so good 啦，食過幾次啦，好靚。係咪好靚？嚇 ，OK。
跟住咧就呢一隻就發現咗新大陸咁樣，已經食第二次噶啦，一包已經食晒，跟住買第二次噶啦。咁呢一隻咧好似類似香港嗰啲脆皮嗰啲芝士腸咁樣，咁有時咧當早餐啊煮麵淥翻啲咁樣食嘅都幾好噶，咧細細條嘅，佢寫住係日本 style 嗰啲pork sausage，OK 噶。咁跟住咧屋企就間中會買下咯。嗱，呢啲帶子新鮮帶子先係6磅43，咁買翻嚟夜晚就蒸嚟食又得。好方便嘅咋，落啲粉絲啊、蒜蓉啊，蒸一蒸佢即刻食得啦，係咪？咁跟住雞翼啦，次次都會喺度買嗰啲雞翼嘅。點解咧？一啲人話呢個好似貴咗啲喎，但係佢係冇雞翼煎噶嘛，咁我就幾中意咯。好，呢隻咧牛柳，呢隻牛柳咧今次嘅特價咧就減15磅嘅，每一 pack 就係呢個價錢再減15磅。我見到好多人都喺度買啊，咁我都買塊翻嚟啊，炒嘢啊，炒嚟食啊，或者落一落佢食啊，都好好食嘅，因為佢好 smooth 咁啊，好靚嘅呢隻嚇。跟住藍莓啦、香蕉啦，最重要咧就係天氣咁熱咧，就一定要買個大西瓜翻嚟噶啦。咁多數啲英國啲西瓜多數係出嚟自西班牙嘅，咁成個咧即係好似冬瓜咁大隻嘅呢隻牌子。但係呢隻咧就之前就買嚟食就好正嘅，好甜。咁朋友教落咧揀西瓜咧最好咧就揀西瓜底嗰度嗰個蒂咧越細咧就會越靚嘅，又甜嘅。所以我次次揀咧都係揀啲最細粒嗰啲蒂咧就先去買。咁今次嗰啲蒂係咪好細粒咧？咁開出嚟睇下好冇？咁開出嚟咧，好多人都食唔知佢哋話又起沙啊成啊咁樣 ，OK 喎。好，今日咧我就買咗咁多啦，因為聽日咧就單係我哋 North East 都要30度啊，諗起都驚啊！真係，我哋好怕熱噶嘛，所以揾落買定啲西瓜啊，擺喺雪櫃啊，跟住切開啲西瓜啊，切開一嚿嚿咁樣，一下下咁樣擺喺雪櫃啊，天氣熱嗰陣時都可以食啦，係咪？咁跟住有個風扇，我諗今個星期嘅熱浪應該都唔使驚啦啩，哈哈講下笑啫。咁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啦，多謝你嘅收看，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